話說護具上集，我哋先講護身三寶。嗱，其實三種護具當中咧，我覺得咧最重要咧都係護臀啦。咁因為咧佢個名咧雖然就叫護臀啫，其實護嘅咧就唔係主要我哋個 pat pat 喎，係主要咧係護我哋嗰個尾龍骨，因為尾龍骨蹬親咧真係好長手尾嘅。咁我建議大家揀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一啲輕薄啲嘅，唔好咁臃腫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滑起上嚟咧，可能啲動作咧都會受限制嘅。咁仲有一個可以留意嘅咧，就係可以揀一啲咧，好似呢個咧，嗰啲 pad 咧，隨時可以拆到出嚟洗嘅。因為其實着咗呢個護臀之後咧，你成日都會流好多汗嘅。咁呢個嘢咧，可能滑一次咧，又要洗一次嘅啦。咁如果除唔到出嚟咧，洗就麻煩啲。其實咧，除咗護臀之外咧，最重要咧就應該係保護我哋呢個手腕啦。咁咧，以前咧，我試過買過呢啲咁樣嘅玩 skateboard 用嘅護腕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一來咧就硬嘅，二來咧其實佢只係可以護到你呢個手掌位嘅啫，就護唔到你呢個手腕嘅。咁大家千祈唔好用。咁而家咧，我就用咗一啲咧係手套有內置嘅護腕嘅。咁佢呢度咧前邊就有一支咁樣嘅嘢啊。側邊咧，仲有咧兩支啲嘢啊，你自己可以衡量下啊，用晒兩支又得，用一支又得啊。咁咧就又可以保暖，又可以保護到你嗰個手腕咧，就唔會咬到啦。咁呢個仲有一個扮 boa 嘅啊，幫你俾你咁樣校緊佢啊，咁樣咧你就包保唔會咬到隻手啦。要買內置護腕嘅手襪咧，其實仲有咧 Dakine 咧都有出嘅喎，而 Burton 咧都有出一款咧係獨立嘅護腕。但係咧我個人咧就好冇記性嘅，年中咧唔見好多對手襪嘅，所以如果你要我分開兩樣嚟到搞咧，隨時咧兩樣都唔見幾多個啊！咁仲有咧，我哋初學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就會膝頭哥咁樣跪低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帶呢個護膝嘅。咁又係啦，呢啲咁嘅 skateboard 嘅護膝咧，硬棍棍呢啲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啱嘅。第一咧，你着喺外邊咧，好容易移位啦。第二咧，佢硬咧，你蹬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膝頭哥硬到咧都好辛苦嘅。最好咧就買呢啲軟嘅，咁咧同埋咧你可以着喺條褲裏邊嘅，咁就冇咁容易移位啦。咁同埋呢啲咧，其實咧你睇佢而家好似好軟嗲嗲啫喎。真係撞擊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好硬喎。同大家開心分享下，最近咧我行迪卡龍嘅時候就留意到咧有呢一款嘅滑雪褲啊，係有一個咧內置咗嘅護膝嘅喎。咁個 pat 個位咧，佢亦都加厚咗，咁未至於話有保護嘅作用，但係咧就係會一個保暖嘅作用嘅。近年非常之流行無處不在嘅可愛小龜，究竟保護作用有幾大呢？如果我哋正常坐 chairlift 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咁樣啦，嗰隻腳嚟到呢個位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試下咧。着咗隻龜又會點咧？嗱，因為我其實咧就冇用過龜嘅，不過我哋今日咧用個 cushion 代替佢。嗱，着咗喺後邊坐 chairlift，咁你大家睇到啦。我坐 chairlift 嗰陣時咧，差唔多突咗咧1/3隻腳出嚟嘅。咁會唔會坐 chairlift 嘅時候會碌咗落去咧？以我嘅觀察咧，如果大家仲係第一、二次去滑雪啊，仲係做緊落葉漂啊，練緊前後引嘅話咧，冇咩速度嘅話咧，呢個小龜咧應該都可以幫到你嘅。
但係當大家開始咧連轉彎有啲速度嘅時候咧，就未必會幫到你啦，因為咧嗰個龜咧就隨時咧都會移位，同埋你咧跌嘅時候咧就係向側邊跌，有速度咁去跌，嗰個龜咧可能咧就保護唔到你側邊嘅地方嘅。嗱，話得説回頭喎，我哋還原翻基本步，無論你係着幾好嘅護具都好啦，我哋其實最重要咧，都應該係學識點樣去跌而唔會整傷自己嘅。千祈唔好咧伸出你嘅手掌咧去撐喎，盡量咧用前臂收近你個身軀嘅位置去卸咗嗰啲力。好啦，今日上集咧，我哋就講咗護身嘅三寶啦。咁下集咧，我哋就會講更加重要嘅頭部嘅保護喎。咁啊，包括咗頭盔啦，同埋護目鏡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究竟如何去選擇呢個頭盔同埋護目鏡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。如果你已經訂閱咗嘅咧，非常之感激你。麻煩你咧都撳翻個 like，當然最好就 comment 啦，話俾我聽你今年買咗啲咩嘢護具咧？嗱，千祈唔好咁孤寒啊！你嘅一個留言咧，可能令到我呢條片咧會傳開去更多嘅人睇得到㗎喎。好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